咗呢個位，我唔知夜晚咧有冇啲咩危險嘅嘢咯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Jimmy。轉眼間嚟到呢個 Gatwick 嘅機場，搭呢個7點半嘅飛機去 Lanzarote， 位於非洲嘅西巴群島，食個早餐先。而家時間係6點11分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咁就陣間班機咧，佢話25分先公佈喺邊個閘口。咁我食緊嘢，等下。我陣間都要睇下去到嗰度食咩好。我今次嘅旅行係極之隨意咯，話行就行咯。等等，46。因為咧，我係坐30D 啦，咁我就落咗嚟等。到咗啦，我冇裝咪啊，所以啲聲會散啲。經過咗4個幾鐘嘅飛機航程啊，我都儲足精神，而家即將去其中一個火山口嘅停車場度，希望大家 enjoy， 記得 subscribe 同埋支持我嘅 YouTube。今日隔離個 Lon， 同埋記得 comment， 我哋 let's go。我想講啱啱咧，好似嚇親個司機，因為咁遠。嚟到呢度啦，鳥不生蛋嘅地方。我頭先咧搭的士途中咧，個的士司機咧係咁，屌！但係咧，我而家咧係覺得好似有啲中風。我想講，而家咧最癲嘅位係我而家冇人冇物咯，同埋點解我會選擇嚟呢一次旅行咧？係因為見到哇呢度火山喎，勁靚咯，跟住就好啦，就揀呢度啦。不過咧，我感覺自己好似去咗呢個沙漠咁樣咯，行咗先啦。我驚到時咧，我唔知夜晚咧有冇啲咩危險嘅嘢咯。條路咧勁撚 Q 劇咯，大家睇下，好似我以前圍村仔嗰啲路咁咯。而家我睇下先，但係靚啊！想講，即係挑戰極限嘅感覺就係呢個感覺咯 ，feel 到。咁但係冇事嘅。如果我仲翻到嚟剪到條片俾你哋睇嘅話，就應該冇事嘅。我啱啱完成咗第一個 spot 啦 ，OK 嘅，已經見到去第二度啦。因為我啱啱放棄咗，因為天氣嘅問題，再加上我見到冇路行嘅感覺咧，我就啱啱 aim 咗個 M 記啊，跟住個廁所係我間房就係咁樣。之後咧個呢度啦 ，Hello， 之後呢度啦。而家咧就終於嚟到呢個 B&B 啦，咁我換咗衫，沖埋涼添。call 的士啦，咁我 call 唔到，咁就見到一個法國家庭送到一半，跟住我行緊過去嗰個攤度，
跟住去到個 town 就見到間 coffee 即係 bar 啦，佢就幫我 call 的士翻嚟呢個地方。call 的士都唔係好貴，可能20磅，10幾磅，17磅到咯。我頭先睇。好正，同埋呢度啲人比較慢活啊，我 feel 到，唔知點解。超搞笑咯呢啲。慢慢發現，咦？點解好似啲嘢唔撚同嘅？原來係我入錯咗餐廳，唔緊要，但係冇事嘅，都入錯咗咯。咁不如試下佢嘅咖喱雞啦，好冇？我今日打先。哇！啱啱咧食完啦，勁快食完啦。咁咧我覺得還好咯，即係我食剩咗少少嘅。我翻民宿勁大風，相機得翻1%，唔知捱埋得到咧。應該唔影噶啦，翻到去再同大家講啦。而家時間9點40分，我哋而家就正式 check out 啦。check 完 out 之後就去附近食個早餐，買下啲 souvenir 就收隊啦。我尋日發咗成個豬咁樣翻到民宿，我直接咧拍完嗰條片，直接直攻翻屋企，沖完個涼就瞓着咗啦。今次嘅旅行咧，我唔知有冇好多素材啦，咁但係希望俾大家一個精彩嘅影片，同埋係咯，我尋日經歷太多嘢啦，因為我尋日去咗食一個快 M 記啊，跟住見到哇 ，totally difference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早餐咩 M 嚟食先，我再睇下先，都靚仔，同埋加個蘋果批 Lipton 同樣，加埋成全部 over 3磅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個超級市場 supermarket 睇呢個手信 caramel 嘅牛糖。咦？呢包好似幾得意喎。買呢包。買嚟到呢度，因為我真係好悶，留喺屋企，所以要睇下呢個世界。聖歌毛而家係聖歌尼亞下咧，就會有呢啲地方咧，就會呢度就係中間有個爛地，咁跟住佢哋就會泊啲車喺度。啱咧，嗰個牌上面嗰個鐘咧就喺呢度咯。呢個我想講。我今個漫無目的嘅旅行咧，係呢度咧幾 chill啊！有人喺度游水啦，頭先甚至有人喺度解開所有，就喺度游水。佢 block 住啲車唔可以入嚟啊，但係行人就可以入到嚟嘅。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哇！黐線！其實咧，我都有啲大驚小怪嘅啦，但係咧，我驚有啲細菌咯，所以我而家去藥房攞個消毒藥水整下先。啱啱咧就買咗噴啦，噴咗隻手，應該冇事嘅。乾多一陣咧，我就黐個膠布咯。
而家睇下呢條街有咩行先，我想講。我揾到我最想睇嘅嘢啦！呢度有得賣波衫啊，睇幾多錢先？56 Euro 一件 Lanzarote 嘅波衫。幾多錢啊？呢件44個歐，其實都算貴嘅。想講，佢哋啲波衫都算貴嘅。呢件咧，睇下先。就係好似普通校隊咁。翻到嚟呢度啦，超靚，同埋咧好曬啦，但係喺海邊係有風嘅，即係唔會好熱咯。千祈唔好俾任何嘢去影響到你嘅旅行啦，唔好俾你影響到你嘅旅程。人生仲有好多嘢俾你去發掘嘅，俾10年後嘅自己。我想講超靚咯，啲色見唔見到啊？佢啲色咧係慢慢咁樣深淺，跟住之後去到呢個位。哇！大家你哋聽唔聽到個海喺度喊緊？因為聽海哭的聲音，超靚啊！From Canary Island, we have from Lanzarote, these 5, or Dorada Especial or Tropical from the islands. Can I get the first one? Marinera? Yeah. Sure. Would you like a 4 glass? Yes, please. Thank you. Of course. 就將嗰啲牛咁樣食。唯一一個最扣分嘅嘢就係佢呢度咧有啲人哋用完嘅牛油，佢唔記得睇入邊有冇嘢咯，跟住就俾咗個叉筷子。喂，咁啱啱咧就食完嘢啦。頭先啲嘢食咧係不錯，真係不錯，幾好食喎，但係衞生差咗少少。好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 guys。去睇我呢條片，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完㗎啦。咁望住呢個風景咧，我哋就坐多2-3個鐘咧，我哋就正式出發去機場度唞下啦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 lon lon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